好啦，我哋玩下一首歌啦，95啊，95一個幾輕鬆嘅歌嚟，一個哈薩克民族歌嚟嘅。好啦，咁我哋又試下唱下譜咯，係嘛？係3 and 4 and Do re mi fa so fa mi re mi fa so Do re mi fa so fa mi fa mi re do so do re mi re do si la so do re mi re do si la si do la so la mi do re mi so fa mi so re do。咁咧呢隻歌咧，其實有一個只係又係得一度嘅轉把位嘅啫，就係第二行。第二行嘅第二小節啊，咁咧傻多嚇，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就易嘅嚇，即係傻多，因為空弦落一把，咁你即係擺定落隻手落去一指位算得㗎嚇。咁哆來咪re do 呢度都喺中把拉啦嚇，跟住咧就次啦傻多啊，次啦咧就上翻去嘅嚇，呢個記住啊，個 T 有個 T 啦。T 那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做二，即係二指啊，即係嗰個二上二曲同工嗰個二啊，即係唔係同一隻手指嘅換把呢個啊，係一個二指換把，即係兩隻唔同手指嘅換把。係啦，嗱個呢度係啦，因為你玩完呢度咧，你係撳住一指嘅啊，咁咧你就應該你就上翻去。上翻去咧就撳翻個二指嚇咁小心咧就唔好拖上去咯嚇，拖上去變咗滑音㗎啦嚇咁咧就有啲係跳上去嘅嚇，即係一跳上去又二指跳上去。如果初唔係好熟咧，就係用兩隻手指撳住又多係兩隻手一齊上，兩手指一齊上。咁你個一指擺得啱嗰個罅位咧，個罅嗰位咧，個刺咧就即係你係習慣咗，因為喺上把嗰時咧個罅咧同個刺個指距係自己習慣咗㗎啦嘛。以前你未玩換把嗰時咁你一上咧就應該撳到個次音㗎啦。同埋咧，你最緊要感受到你一上去嗰陣時咧，你隻食指隻一指咧係掂到就千斤。掂到千斤嗰陣時咧，你自然你自己啲肌肉記憶咧就會知道嗰個罅喺邊個位㗎啦。咁知道罅位個刺都知道邊個位㗎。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二指即係異曲同工嘅二，即係田字下邊做個共嗰個二指，即係唔同手指嘅換把。咁我哋試下啦，玩熟嘅歌先玩熟嘅歌喺我哋玩頭嗰5個小節，頭嗰5小節唔使換把嘅5十好慢嘅3 and 4 and。呢個數清楚啊，因為佢係拍半嘅咁1 and 2就個 and 就要停㗎啦，1 and 2停因為我要咁數1 and 2停，咁就準備玩個梳啦，得唔得？好啦，嚟多次咯3 and 4 and。
次咯啊！嗱，佢呢度咧開頭咧，嗱呢隻歌佢都有啲音色嘅要求嘅啊。咁你見到咧開頭 MP 嘅 MP 就細聲啲嘅嚇，好細聲嘅。咁我哋去到中間即係第6小節咧，佢哋開始係興奮啦嚇，即係去到中碼嗰陣時嚇，咁啊佢係 F 嘅嚇。咁咧就再翻到最尾嗰4個小節咧，又細聲翻啲，就係比開頭就大翻啲聲啲，就 MF 嘅嚇。咁就即係佢要求有個即係有個對比喺處咯嚇。OK 啊，咁啊嗱，佢睇翻個提示啦嚇，1至5小節咧就含蓄啲嘅嚇，要求個音色柔美。咁柔美咧，我盡量咧用全弓慢玩都得嘅嚇啊。咁啊，跟住咧第6至第9小節咧就開始高昂啦嚇，即係加啲力度落去啦嚇，啊即係個音量咧就比較前咧就明顯增大，音色咧轉為明亮飽滿嚇，即係內弦咧就多啲壓弦啊咁樣嚇。咁第10小節之後咧就轉翻平靜嚇，力度咧就隨之減弱嚇。咁即係呢個佢即係我哋而家要玩到呢個階段咧，就除咗玩到音之外，仲要玩埋嗰個音色出嚟啦。啦 ，OK， 好啦，得唔得啊？玩多次咧，我哋玩後邊啦3 and 4 and。停，係啦 ，OK， 好啦，呢度啦嚇，嗱玩一次啊。我哋玩2個小節先，2個小節先啊。OK， 3 and 4 and。好啦，玩後邊嗰2個小節咯啊，3 and 4 and。3 and 4 and。3 and 4 and。只玩到第6小節，即係第2行嘅第2小節，玩到第3行嘅第1小節啊，得唔得？得未？3 and 4 and。3 and 4 and。好多人都冇掂到啊，冇掂到千斤啊，sharp 晒啊！自己感受下啊，即係上翻去。如果唔係，你變咗 F 調㗎啦，係嘛？我都係唔掂到。呢個一定要記住啊！如果唔係咧，即係你冇咗個鬧喺處啊！即係呢個我哋一個鬧嚟嘅，即係一個千斤線啊！即係架船冇咗鬧咧，周圍飄啊！嚟多次啊！3 and 4 and。好啦，咁啊玩埋最尾嗰4個小節咯喎嚇。咁最尾嗰2個最尾嗰個小節咧有個叫裝飾音嘅。嗱而家唔玩都由得佢啦嚇，因為我哋後邊有啲課程咧會專教裝飾音嘅嚇。
咁其實就係你乜你啊，即係你平時我哋玩慢啲就咧，就快唔到，就咁嘅啫啊！你乜你度啊，即係隻手指喐快少少咁樣，裝飾嘛，就係裝飾啦。啊，平時我哋玩16分音符啊嘛，靚咪靚咪咧，咁啊而家係快過16分音符，啊分音32仲短啲嘅咁啊，靚咪度啊，玩到玩啦，玩唔到暫時可以唔好理佢住嚇。好嚟咯喎，準備咯喎，我哋第2行嘅第2小節啦，推弓起嘅。好，那字多次啊，3 and 4 and。好，得唔得？好嚟啊，準備啊！準備推弓起嘅啊，3 and 4 and。得啦，就嚟一節啦啊！推弓起啊，3 and 4 and。成首嚟咯喎，得唔得啊？好啦，好，準備慢啲，3 and 4 and。試下咯喎，好，準備3 and 4 and。咗嚟啦啊！預備3 and 4 and。
3 and 4 and 準備3 and 4 and 接你啊！1 and 2 and 3 and 4 and
and 三 and 四 and。講多次啊，玩到啦你哋，咁再快去80得唔得啊？嚟1 and 2 and 3 and 4 and。OK 啊，仲想快樂啊！我上緊80啦。好，預備1 and 2 and 3 and 4 and。3 1 and 2 and 3 and 4 and。最後一次啊，玩完課，準備1 and 2 and 3 and 4 and。